俾啊！哇！咁我哋快問快答，好，茶餐廳同貓揀邊樣？揀貓，肯定係嘛？到呢一刻肯定。貓貓中轉站啊，其實冇咗係真係唔捨得嘅，係真係唔捨得係啊！你除咗係一個茶餐廳老闆娘嘅身份，對於貓貓嚟講，你係一個點樣嘅人？我係個貓奴，一個鏟屎官，幫佢揾到一個溫暖嘅家，唔好再流浪。呢一個平常嘅星期一，茶餐廳老闆娘琳琳如常趕返鋪頭，準備開門。一打開閘，迎接佢嘅就係呢幾位可愛嘅貓店長。不過好快，呢9年嚟嘅日常就要改變啦。我知道茶餐廳咧都就快結業啦，咁仲有10幾日。其實你依家最心底嗰個感受係點樣？好唔捨得咯，好唔捨得呢班街坊咯，係啊，呢班街坊好好啊，佢哋。對於你嚟講，茶餐廳係一個點樣嘅存在嘅？茶餐廳係一個流浪貓貓嘅中轉站，喺出邊啦，餵貓嘅時候會教翻呢啲需要幫助嘅貓貓翻嚟暫拖。邊一個時機萌生咗你要將貓貓融入去呢間餐廳？初初開嘅時候係冇諗住會養貓嘅，純粹係為咗開餐廳而開餐廳啦。有一日收工嘅時候會見到後巷嗰度咧會有貓貓執嗰啲廚餘食啦，跟住就去超市買一包貓糧俾佢食咯。跟住咧就會引到好多貓貓過嚟。就係呢一顆愛心，將琳琳同黑貓黑仔結緣。自此之後，黑仔就成日去到茶餐廳士多房度留宿。維持咗1、2個月之後咧，有一日咦，我見唔到黑色貓喎，跟住有啲心掛掛啦。收工就同我同事去揾下黑仔，佢叫黑仔。之後咩揾到就見到咧，哇！街上面好多流浪貓貓，有啲受咗傷嘅，有啲好瘦，係啦，有啲咧年紀又好大。跟住咧，我咪同佢哋講咯，我而家揾嘅黑仔啊！如果你咧嗌黑仔翻嚟嘅話咧，我就會養翻你哋，又去餵你哋啦，咁樣講咯。同自己講話，如果揾翻黑仔咧，我就養下黑仔啦，咁樣。你兌現呢個承諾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尾咧，經過半年嘅努力，就揾翻黑仔啦。跟住我都兌現我嘅承諾咧，就開始餵翻嗰啲街坊貓貓咯。係啦，就因為可能我諗住佢哋可能叫黑仔翻嚟嘅。唔知係貓貓發現揾到好歸宿，抑或黑仔喚起咗琳琳嘅無限愛心。收養下又一隻，收養下又一隻，到依家琳琳嘅茶餐廳自2018年至今，佢已經救助咗至少286隻流浪貓，救咗好多受傷嘅貓貓，唔救唔得，真係過唔到自己嘅良心。有啲係俾人哋攞滾水鬧唔到嘅，有啲眼睛咧係打到發炎嗰啲，係啦，呢度好似俾襲擊過咁樣，類似咁樣啦。跟住有啲係真係生病 careful 嗰啲嘅。閱貓無數嘅佢話，疫情嘅時候特別多棄貓，街坊知道佢會收留貓貓，就會聯同佢一齊出動救貓。而家除咗有一班等緊揾新主人嘅貓貓之外，鋪頭亦都多咗幾位可愛無敵嘅貓店長，成為茶餐廳嘅生招牌。打咁嚴重，哇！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你打同事啊？好貼地咯，即係好夠地道香港咯，所以即係都中意食噶。唔捨得啊！一來又冇得機會睇貓，第二又即係都中意食佢啲好嘢，所以咪可惜咯。希望佢可以快啲揾到新嘅鋪。覺得老闆娘個人好爽快嘅，好 OK 啊，同埋佢真係好錫貓喎，真係見到佢對啲貓好好。呢排即係我覺得周圍都好多結咗業咯，咁都可惜啊！呢間仲更加可惜啦，因為佢好有特色啊嘛。當初點解想開茶餐廳？當初係純粹係諗住咧，有班朋友聚腳，我又中意食嘢，跟住你話定咧，咪開間餐廳自己學下做嘢咁樣咯，係啦。因為其實餐廳有好多種啦，可能好多人會中意咖啡啊，中意西餐廳啊，咁點解港式呢一樣嘢咁吸引到你去做？因為我覺得咧，我哋香港人要
你自己嘅特點出嚟，咁咧俾多啲遊客過嚟試一試我哋港式茶餐廳嘅風味，發揚光大。咁我當時都有啲日本客啦，或者美國客咧都過嚟嘅，係啦。我見你都有啲 postcard 咧，即係賣話香港同貓貓結合嘅一個情懷啦。應該貓貓同茶餐廳就係你最中意嘅嘢，可唔可以？係啊，係啊，係。可以將自己中意嘅嘢結合成為工作，本應係最幸福嘅事。不過喺香港做飲食業真係唔係想像中咁理想。琳琳就透露，餐廳月租7萬，未計燈油火蠟、食材成本，每日得5000至7000蚊生意。而照顧貓貓，每個月都差唔多使成萬蚊。更熱愛嘅事業都實在難以維持。除咗財經資訊，信報近期加強文化藝術、旅遊、飲食、體育等嘅內容。著名文化人蔡瀾復出撰寫專欄，每逢週1、3、5、6見報，週末版附送嘅風信紙，每期有唔少嘅文化專欄、名人專訪，帶領大家擴闊視野，領悟人生智慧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而家大家可以用38蚊嘅優惠價試閱信報網上版14日，大家不妨喺留言區 click 入連結，快啲訂閱體驗一下啦！啱啱講到話可能開餐廳，講到有少少生意嘅嘢，因為我哋都留意到其實呢條街入邊都會有啲吉鋪啦。嗰個情況係咪都近年都越嚟越差，或者個市道？係啊，市道近年咧，啱啱開完關之後咧，就啲人就興咗北上啦。再加上依家又係三餸飯嘅天下，其實咧都好多熟客咧都係食三餸飯多啦，因為平啊嘛，平靚正。不過以現時嘅租金咧，我真係好難經營落去咯，咁樣咯，係啊，啲市道真係好差。我哋喺呢排咧喺 Facebook 公佈話唔做嘅時候咧，就好多嗰啲支持我哋啲朋友過嚟排隊啫。平時咧，我哋真係晚上得個2枱客。你覺得呢個情況下，當然可能有少少俾唔到佢哋啦，價錢上。但係其實你覺得茶餐廳同貓貓呢個優勝之處喺邊度？我哋茶餐廳係即叫即炒嘅，一定有鑊氣㗎啦。跟住咧，呢啲人可以過嚟咧，一邊玩貓貓，一邊咧又食咗呢啲有家的味道嘅出版。有家的味道，除咗因為品嚐到鑊氣小菜，亦都因為呢一間茶餐廳已經成為唔少愛貓之人，甚至一班營營役役香港人嘅避風港。你覺得呢度係咪一個喘息嘅空間啊？對於城市人嚟講，係啊，好多人咧就初時係客嚟嘅，慢慢咧食嚟多就變咗朋友仔，跟住傾偈嘅時候會同我講：你知唔知我做咩次次都過嚟啊？因為咧我工作上面咧，如果壓力大啦，或者唔開心嘅時候，我就會過嚟同你貓貓玩。我俾佢打兩嘢之後咧，我覺得好開心，好放鬆啊！即係上面翻工，跟住晏晝落嚟摸下貓先咁樣。係啊，吸下貓先，佢就會覺得好開心。甚至乎有啲學生係要考試啊，都過嚟摸摸貓貓。我一定要過啊，一定要過啊！減下先。係啦，或者係俾老闆鬧，同女朋友嗌交，即係話唔開心嘅時候咧，都會攬起嚟呢度放鬆下、解壓下。我諗即係志同道合最緊要咯。係啦，揾客都要。琳琳嘅最愛係貓同埋茶餐廳，不過唔係人人都有相同嘅諗法。試過因為救貓而俾人喺網上抹黑，貓店長們亦都試過被不禮貌對待。我都唔知點解會得罪到佢哋啦，或者點樣？我哋都係自己去營運，自己去教啲貓貓啫。不過佢哋都係義工，都係教貓貓嘅，就唔知點解會成日會去網上面喺抹黑啦，跟住咧就會 call 執法部門嚟做嘢啦咁樣咯。有冇啲第一次嚟其實都唔知，因為門面可能都唔知有貓貓。有冇啲人第一次嚟？哦，原來入到嚟咁多貓嘅，有個期望落差喺度啦。咁會唔會有啲唔中意啊，或者點樣？當然有啦，有啲人一過嚟見到啲貓就即走啦，佢話啲貓好污糟，係啦，跟住有啲人咧一過嚟見到咧又話鼻敏感咯咁樣咯，所以其實咧依家我同啲夥計都已經習慣性啦。如果啲新年後啲客過嚟都會問話，你介唔介呢度有貓啊？跟住有啲客陳師傅會入嚟，又唔中意啲貓走嚟走開，佢就話可唔可以鎖起嗰啲貓？我咪同佢講咯，你會唔會鎖起你啲仔女啊？為咗養貓貓都得罪好多客㗎，係啦。有冇話最嘈得最厲害係幾時？嘈又唔嘈嘅，只不過係禮貌性俾佢離開咯。因為佢同佢講明咗呢樣貓，佢話唔介意。不過呢啲貓行過，佢又攞腳去踢貓咁樣咯。踢啊，揾腳。係啊，所以咪同佢講咯，你唔中意貓，你唔好入嚟。
其實我上個禮拜有嚟過，但我見排緊長龍，咁啱今日見到早又冇人排隊，咁就衝咗入去先。本身中意貓嘅，貓狗都中意嘅，佢哋有領養流浪貓呢樣嘢呢，咁就可以帶到個信息俾啲人，就係話最好領養就唔好棄養咁樣啦。有啲人就係未係好接受到同小動物個距離咁近啊，係啊，即係有時可能你話就算啲 pet friendly 嘅貓 cafe、狗 cafe，有啲人都仲未接受到，咁但係其實喺好多地方都已經係好平常或者好流行嘅事嚟嘅啦。有啲客甚至乎咧，初初佢係唔介意有貓嘅，不過佢係唔中意貓嘅。不過慢慢咧，佢就會中意佢啦喎。慢慢咧又買嘢俾佢食喎，跟住同啲暫同貓互動下之後咧，甚至乎仲領養翻屋企咁樣咯，變咗貓奴啦，俾你用快咗。其實我覺得咧，有間餐廳喺度咧係好嘅，會變到呢啲人唔中意貓變翻中意貓，跟住就領養貓係嘛？係一個貓貓中轉站啊。其實冇咗係真係唔捨得嘅。係真係唔捨得係啊！呢度咧真係啲街坊又知道啦，有時候咧又可以教啲貓貓咧，或者 call 我哋教貓貓嘛。如果冇咗，我覺得係少咗好多機會教好多貓貓咯。係啊。你覺得你除咗係一個茶餐廳老闆娘嘅身份，對於貓貓嚟講，你係一個點樣嘅人？我係個貓奴，一個鏟屎官係啦。負責幫貓貓鏟下屎啦。跟住咧就照顧佢哋咯，仲有幫佢揾到一個溫暖嘅家，唔好再流浪。最為打算就係同佢一齊安享，俾個地方俾佢哋安享晚年，同佢一齊聽風睇雨啦。所以我哋唔錯餐廳之後，都會努力揾下睇下有冇其他嘢做，係咯。因為點解雖然我未結婚啦，或者點，我都有30幾個仔女要照顧，壓力都好大嘅。呢個係屬於你自己嘅家庭。而家茶餐廳有30隻貓貓，等緊有心人俾佢哋一個一生一世嘅家。我哋領養條件咧係好簡單㗎，唔收費嘅，全部免費嘅。跟住咧，只唔過要接受家訪同埋裝窗網啦。大部分啲貓貓我哋都絕咗育㗎啦。跟住如果未絕育嘅，就要幫貓貓絕育咯，打預防針咯。咁咧照顧貓貓啦，一生一世啦，不離不棄啦，係啦，就咁嘅。最主要宗旨就係夠愛隻貓貓啦，我諗就係啦。係。除咗財經資訊，信報近期加強文化藝術、旅遊、飲食、體育等嘅內容。著名文化人蔡瀾復出撰寫專欄，每逢週1、3、5、6見報。週末版附送嘅封信紙，每期有唔少嘅文化專欄、名人專訪，帶領大家擴闊視野，領悟人生智慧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而家大家可以用38蚊嘅優惠價試閱信報網上版14日，大家不妨喺留言區 click 入連結，快啲訂閱體驗一下啦！